廣東人最低調嘅晒命係點㗎？冇㗎，我哋好少晒嘅。我見啲人一有錢就即刻攞名牌袋、着名牌衫去換豪車晒命，我哋完全唔會嘅。我到而家都係揸我老豆部前輯啫嘛，佢90年代揸到而家啦。咩車嚟㗎？皇冠133。廣東人最低調嘅晒命係點㗎？我屋企全部紙巾都係用 Cam 筒，廁所都用，我係揾屎嘅。廣東人好少晒命嘅，所以你從外表根本睇唔出邊個有錢邊個冇錢。一個着 T 恤短褲，踢住人字拖，仲攞住抽鎖匙嘅人，好有可能係擁有幾棟樓嘅包租公，但係你完全睇唔出。咦，你就係咁嘅打扮喎？咁你咪包租公？唔係啊，我配鎖匙㗎。我其實好似我啲人可以住豪宅，我屋企間屋又唔大，房又少，仲要專門辟間房出嚟擺陳皮花膠同埋茶葉，好逼傑嘅。擺房唔會潮濕咩？會啊，所以間房咪一直開住冷氣抽濕咯，全年唔關。廣東人點解好少晒命嘅？因為廣東人相信錢財不可露眼啊嘛，所以無論幾有錢都好，都唔可以俾人睇出嚟。你但凡有少少張揚，就會有無數嘅親戚問你借錢嘅啦。廣東親戚又食又拎啊嘛。咦，你件衫咁靚嘅，你咪好有錢㗎？借啲錢俾我。